Hello， 大家好，好耐冇見啦！我哋而家嚟咗清邁。清邁，我諗我已經半年冇去過旅行啦，而且我今次係第一次嚟清邁，所以我係十分之興奮又期待。我哋啱啱落咗機 check in 咗酒店，咁今次我哋 book 嘅間酒店咧就位於古城區嘅，2026年新開幕，價錢大約係500蚊港紙1晚。我哋 book 嘅係普通嘅雙人房，雖然唔係好大，但係嗰個空間咧都尚算闊落。一入門口嘅左手邊就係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，洗手盆就喺洗手間出邊，佢住有個少少嘅位置俾你掛衫，掛衫隔離有塊全身鏡、夾萬同埋雪櫃啦，雪櫃入邊啲嘢咁都係免費嘅。啲水咧就係玻璃樽嘅。我哋頭先見到樓下1樓 reception 附近有水機裝水，有少少小食啦。再行入少少就係床啦，床隔離就有一張 lounge chair。呢個打開咧，其實就係酒店嘅泳池啦，可以望到下邊啲人游緊水嘅。有個露台仔可以出去嘅，但係我哋就唔開住啦，因為驚有蚊。哦，佢今晚瞓唔到啦，因為佢揾唔到隻蚊。就係咁樣啦，係一間簡單嘅酒店啦。不過呢度嘅拖鞋咧就唔係一次性拖鞋嚟嘅。如果大家介意嘅話咧，就最好自備拖鞋啦。呢間酒店我哋就會住2晚嘅，之後我哋就會去換一間 villa，請大家期待，因為我都期待。你諗住出去行夜市，但係落超大雨啊而家。我哋而家嚟到周六市集，我哋諗住今日行周六市集，聽日就行周日市集，會行晒所有清邁嘅市集。晚餐嘅 planning 咧就係諗住喺度掃街嘅，可能因為落緊雨，同埋而家都仲有啲早啊，先6點，唔係好多人，反而幾好行。行下見到呢檔小食特別多人排隊，係賣蝦餅同埋泰式魚餅，我都即刻唔執輸去買翻份啊！因為真係好多人幫襯啊，事頭婆係一路炸一路賣，所以你食到嘅一定係最新鮮嘅。我哋買咗一份蝦餅同埋一份炸魚餅，蝦餅超級大個，所以佢會幫你剪開。This one and this one， 買到啦，買到啦！我見到佢話咧，啲油係每一日都會換，同埋係真係魚嘅魚餅。我試咗個蝦餅先。好好食啊！你同我平時食到嘅所有蝦餅都唔同。我平時食到啲泰式蝦餅咧，係會有好多唔同嘅香料喺入邊噶嘛。佢呢個就真係全部滿嘅蝦肉咯。再試埋個魚餅先。個魚餅咧，去到我哋嗰轉咧係佢啱啱新鮮炸起嘅，所以超級熱。好好食啊！魚肉入邊有少少豆角碎喎，好有趣嘅配搭。個魚餅好爽啊，同埋佢冇魚腥味咯。唔怪之咁多人排隊啦。終於停咗雨啦！我發現咧呢度長唔係好長啦，但佢有超級多分岔路，每一個路分岔入去，佢又會好似入咗唔同嘅松咁樣。我即係可能個松係專係食嘢嘅，跟住另一個松係專係買衫嘅。我哋買咗燒賣食。嚟到其他地方啊，梗係要試下嗰度嘅燒賣，好似好正喎！我見到烏蠅都食嘅時候，咁應該都唔差嘅。試下先啊！因為我唔使嘥 quota 嘅。我哋喺新加坡有一間好中意食嘅泰國嘢 ，exactly 就係賣緊呢款食物咯，米線底，跟住上面有啲雞絲，好好食嘅。呢度都有咯，只係50匹咋。係撈米粉嚟嘅，有啲酸酸辣辣嘅汁。明明嗌咗少少辣，哇！我辣到個嘴開始痛啊！而家佢係有蛋㗎，佢唔係淨係燒糯米咁簡單啊，係有蛋嘅。我塊面勁油啊，因為今日好熱。行完一輪之後呢，就嚟咗按摩啦。間按摩應該都幾出名嘅，因為佢嘅價錢係十分之昂貴啊。我覺得我哋 book 咗1個鐘頭熱嘅精油按摩，價錢係1500匹左右，佢就一定要預先 book 咗，同埋俾全數嘅費用先。啱啱坐低咗啦，俾咗個 welcome tea， 同埋有一個小餅乾我哋。咁同時間呢，都擺低咗啲精油俾我哋啦，睇下一陣間想用邊隻味。I will take jasmine。揀咗精油之後呢，咁佢就會俾份表你填，主要都係揀翻你想加強邊啲位置啊，或者有邊啲位置你唔想按。呢間按摩環境十分乾淨企理，2個人就會2個人一間房，房入邊仲有個沖涼房添。不過按摩技巧我就覺得冇咩特別啦。按完摩就會有一個芒果糯米飯。
早晨啊，大家！Day 2我哋今日就準備去探大笨象啦。呢個 tour 係 Klook join 嘅，旅遊車會喺酒店門口接你。我哋去嗰個大象保護區，距離清邁市中心大約1個鐘頭車程。成個團連埋我哋大約係10個人，所以有乜嘢想問嘅時候呢，都好容易揾到導遊。呢個係一個半日嘅活動。第一件事，我哋要幫大笨象準備食物。導遊話呢度有一個 Grandma Elephant 係115歲，但佢已經 pass away 咗啦。叫佢長命嘅秘訣就係She has no husband。嗱，一隻成年嘅大象每日起碼要食300公斤嘅食物，所以我哋呢啲遊客幫佢準備嘅嘢呢，基本上係攞嚟攝牙啦。斬完啲蔗，搣完啲香蕉之後呢，我哋就準備一個 Wise Ball 俾佢哋，包括煮熟咗嘅飯、香蕉同埋其他食材，搓成一個波，幫佢哋補充能量同埋纖維。而家佢哋餵緊一隻 Jackie 啦，個 Jackie 咧就會食手指嘅，所以就餵佢嘅時候就要小心少少啦。波點樣餵？係咪掉個波俾佢啊？好似當年亞視就包嗰啲。呢個就係 Jackie 啦，因為佢已經知道有人準備嚟餵佢，所以佢而家勁興奮。到我哋餵啦。哇！兩個都嚟緊啦，兩個都嚟緊啦！好鹹。佢大個男咯，佢唔溝你咯。佢係一嘢立幾碌，跟住先食。佢勁食，但係佢唔食喎，佢擺住喺度。你中間啊，你企嗰度中間啦。我有3條。你睇下點樣分啦，唔緊要啊，你攞住佢啦。唔緊咩？去大膽啲，大膽啲，再中間。好鹹啊！佢啲樹皮咁樣嚟嘅。幫佢自己。佢辣好多嘅喎，有翻少少衣食唔該，唔好逼到我。有咩有翻少少衣食？好似去打交咁，我而家見到。而家見到咧，後面咪有一大片森林。頭先導遊同我哋講，呢個嘅大笨象係放養形式啦，佢哋咧係可以隨意行入去嗰個 jungle 入邊散步啦。佢想離開，佢可以離開，但係佢永遠都知道邊度有嘢食，佢永遠都識得翻嚟揾嘢食咯。而家我哋準備行入去 jungle 嗰度餵大笨象。我以為隻大笨象篤我嗰條頸咯。去邊啊？嚟啊！你而家要搭呢個竹筏過去對面河嗰度。我頭先係咁喺度諗，我哋嗰條船明明係逆流喎，點解仲可以咁順利過到去對面河呢？大家睇下，原來佢條船咧綁住咗有條繩索喺度啊，唔怪之唔會飄走啦。導遊咧要搭下一班船過嚟，因為頭先嗰班枯咗，但係佢千叮萬囑，如果我哋見到象 BB，唔好去追佢，唔好去摸佢，唔好去餵佢，因為象 BB 仲好細個咧，好貪玩咧，可能佢有陣時唔識個力度就會整親你。大象就成熟冷靜啲，佢會穩定少少咯。原來大笨象啲毛咁吉㗎。睇到幾時先發現呢碌嘢？佢唔食呢碌，係咪高得滯啊？邦邦啊！佢捲埋我隻手。我感覺我今日學咗好多大象相關嘅知識。輪到同大象沖涼嘅環節，我原來係冇得換衫，要直接落水。好彩入邊着咗泳衣啫。啲大笨象勁開心咯，沖涼跳動喺水喎。啊！呢個係咩 pose 啊？想問呢個叫 Jackie 吧？你阿張勁開心。佢靜雞雞伸隻象鼻過咗去。咦係喎，扮晒嘢咁。好爽啊！一路有人沖涼，跟住一路咁樣攞嘢食。Jackie 又坐得又瞓得，又坐得又瞓低。瞓低嘅時候唔小心嚇親同團個細路仔，而家個細路仔喊到傻咗。佢潑我水啊！Lunch time，明明我哋只係陪大象玩，餵大象食嘢，陪佢沖涼，唔知點解勁攰咯，好似做完運動咁樣。所以而家係食咩都係超級好食。
今朝早去完 Elephant House，之後就出咗嚟 cafe。因為我哋晏少少係諗住去行 Ginger Market 嘅，咁呢間 cafe 咧就正喺 Ginger Market 附近。佢入到嚟咧就係一個都幾大嘅地方啦，成個庭園咁樣。我喺 Google Review 嗰度見到呢度個池係有啲鴨仔喺度嘅，但我今日係一隻鴨仔都見唔到。嗌咗呢個 Strawberry Matcha， 好甜啊！我呢個好似飲緊一個粒荔枝入個口度，會飲一啖就有一粒荔枝喺個口度爆出嚟。唔誇張，我見到佢有 lychee、pineapple 同 mint 咯。我就飲到荔枝。呢個好飲過個抹茶喎。應該個敗筆。Thank you。再嗌咗呢個 Pinani，因為我晏晝嗰餐唔係食得好飽。我係 protein lover 嘅 Pinani， 但係得一塊好薄嘅蛋喺度。好早食。終於到咗 Ginger Market 啦！我係今日先發現，原來我係冇將 Ginger Market 排落個行程入邊啦，同埋發現佢係星期六日先比較多店家開咯，所以我哋就 last minute 咁樣決定過嚟啦。哇哦，好似唔係好大，希望我哋行得晒咧。而家時間係下晝4點鐘左右咧，出邊啲檔口好似係準備收鋪咁樣咯，得翻啲緊鋪，即係呢間 supermarket 啊，同埋有啲緊鋪喺度。原來係要一早嚟啊！頭先問咗 ChatGPT， 唔緊要啦，我哋行下啲緊鋪啦。就好隨機咁樣揾咗一間好 local 喺小巷入邊嘅一間餐廳食嘢，好似好香啊！呢個紅酒豬肉，呢個係肉碎炒茄子。我哋特登同佢講咗所有嘢都係 no spicy 啊！琴日已經受過完一次狠狠嘅教訓。個豬好腍啊！我屋企啲超辣咩事？到我擺入口即刻擺翻出嚟咯。先我哋同老細講話嗰個炒茄子太辣嘅時候咧，佢望住我哋個樣，好似話咁都辣咁樣。有冇辦法？我哋食得太過弱雞啦。炸魚有啲菠蘿汁喺上邊，希望唔會咁辣。最後仲嗌咗個清炒椰菜，呢個望落就真係唔辣嘅。試咗個炸魚先，炸魚好好食啊！佢個皮係超級酥脆啦，入邊嘅魚肉咧仲係超級嫩滑咯。點解咁神奇嘅？佢就真係純粹炸魚咯，但係好好食。食晒啦！食咗咁多嘢都只係530克，但係個 case 我哋真係盡咗最大努力，真係食唔到。你睇我哋碗湯已經浸到變咗紅色。最後都係嚟咗夜市行。清邁嘅天氣真係幾舒服，係涼涼地嘅喎。星期日夜市比起星期六夜市係更加多攤檔，更加多嘢買。可以係擺筷子啊，晾下啲筷子。我哋琴日行星期六市集嘅時候呢，側邊好多商店都已經關咗門啦，但係星期日市集側邊呢兩行鋪頭呢都仲開緊，可以入嚟行。而家入咗條喺個十字路口轉咗去一條主街，窄咗好多咯條路，但係跟住啲人多到好似2000年頭嗰陣時，大家去睇煙花咁逼咁樣咯，好開心啊！嗰陣時彌敦道封晒路。我呢個可以買嚟做手信咯，微波爐、洗碗機、焗爐，安全。早晨大家，我哋而家出發去食早餐。我想食中式嘅早餐，但係阿 Chat 想食西式嘅早餐，所以我哋就喺附近揾到間中式同西式都有嘅早餐店。嘅特別之處咧，就係如果你想食粥，佢有粥食；如果你想食西式嘅早餐嘅話，佢都有 all day breakfast 嗰啲啦，同埋佢都有啲簡單嘅 toast。上網見到佢有呢個56色嘅麵包，好似好好食。頭先入嚟嘅時候咧，我見到佢話自己麵包係 handmade 嘅。試一試個咖啡先，雖然我已經戒咗咖啡一段時間，但係嚟旅行梗係要試下當地嘅咖啡啦。佢係 coconut coffee 啦，但係個 coconut 個味道唔係好出咯，但係反而好似有陣焦糖味咁樣咯，似係焦糖咖啡多，但係好飲嘅。跟住就試下呢個三色蒸包啦。頭先我哋掙扎咗好耐，嗌蒸包好定係嗌 toast 好咧？但係阿 Chat 話燙嘅麵包就係都有，但係蒸嘅麵包唔係就係有，所以我哋就嗌咗蒸嘅麵包啦。
佢就有南瓜啦、黑芝麻同埋蝶豆花。呢碗醬如果冇記錯係 yam 嚟嘅。另外我哋仲嗌咗個焗蛋，佢就話係越南式焗蛋，上面有啲炸肉啦，有啲越南香腸同埋有啲肉碎。阿 Jack 就嗌咗個粥，等我試下將個蛋擺上個 toast 嗰度食先。佢呢份蛋係冇乜味，但係啲炸肉同埋香腸係鹹味咯。我試埋粥先，個粥有啲薑絲喺入邊都幾好，同埋佢打咗隻蛋落去度。大間食完腸胃會好舒服嘅早餐店，等我試下用黑芝麻麵包點佢個紫薯醬先。佢同我想象中完全係兩隻味咯，係恰當好處嗰隻甜，同埋係真係食到係紫薯咯，唔係假嘅紫薯，係真係食到真嘅紫薯味，好有驚喜呢個，大推。我哋而家已經 check in 咗新嘅酒店啦，好靚啊！呢度間酒店咧係遠離所有景點，唔近古城，亦都唔近黎曼。先搭車過嚟嘅時候咧，都 feel 到方圓20公里都係冇乜嘢嘅，價錢大約就係1000蚊港幣一晚。帶大家睇下個洗手間先，乾濕分離嘅洗手間，跟住呢度就係所有amenities， 拖鞋啊、風筒嗰啲全部都有齊。張 king size 嘅雙人床，張床上面嘅毛巾係咪大笨象嚟㗎？仲有個少少嘅 living room sofa 茶几，有部電視，上面仲有個吊扇，有咖啡機同埋水。呢度有道門係鎖咗嘅，但我估應該係貨你如果想打通隔離間房，你可以打開呢道門咯。跟住出邊你睇下，係一個超級靚戶外浸浴嘅空間，但係佢呢度話有蚊同埋有蜜蜂，佢呢度都有啲蚊網都擋到嘅。咁如果你想喺出邊淋浴嘅話呢，其實佢出邊都有糖簾，你可以拉擋一擋嘅。朝早出嚟如果冇蚊嘅話嚇，應該幾舒服。睇嚟呢度應該真係好多白蟻，多到佢要出一張嘢去講解。啱先講完 sectional， 發現呢度係有 sectional 㗎，佢都鼓勵人哋係 barefoot 咁樣去行。Hello 兔仔，我發現好多 villa 都會養兔仔。泳池就唔係好大啦，但我知道呢度某一啲房型咧係有私人泳池喺房嘅。喺泳池直接撳鐘或者 scan QR code order 嘢食。唔知呢度係咪有隻電貓嘅咧？因為有個 corner 係全部都係佢啲相咯。check in 咗之後，我哋就出發去食 lunch 啦。呢間餐廳嘅菜式係大家好常見到嘅泰國嘢，例如香葉肉碎炒飯啊、冬陰功，佢係超級受歡迎嘅。我哋大約1點零鐘去到，最後排咗成2個鐘頭，3點先有得食。店家應該都知道自己好受歡迎啊，所以佢喺鋪頭對面咧就 set up 咗個帳篷，同埋擺咗幾張凳仔喺度，俾啲人可以坐喺度等。終於到我哋啦！佢營業時間係11點半至到下晝4點半。如果真係想嚟食嘅話，我強烈建議你哋11點半就即刻衝過嚟咯。我哋所有嘢都係嗌咗微辣咯。冬陰功好有味，因為我平時咧就唔係好中意飲冬陰功湯，我覺得佢入邊有陣香料味，我唔係好中意啦。但係呢隻咧，我飲得出佢應該有加番茄喺入邊，所以咧佢就唔係淨係酸辣咁樣咯，佢仲有番茄嗰隻甜味。我中意喎。嗌咗一個蝦仁炒飯，試下先。我哋坐咗喺佢個廚房隔離，所以聽到佢係勁有鑊氣喺入邊，好好食喎。排咗2個鐘頭，全部都係清一色嘅華人，係只有一個外國人咯。我而家坐低食落，我就知道點解大部分都係華人過嚟排隊，因為係真係好適合我哋嘅口味咯。好食，唔值得排2個鐘頭咧？唔值，會喺佢開門嘅時候就即刻嚟食咯。揀翻一個啱嘅時間過嚟就免卻咗好多排隊嘅同事。食完嘢，我哋嚟咗黎曼1號行街，買，呢個靚唔靚？超級好買啊！大家呢度，我一入嚟已經控制唔到自己啦，太好賣啦！呢度實在。之前喺曼谷特登去買嘅呢間草編鞋，原來呢度都有分店，超得意啊！呢個7仔嘅雪糕架。
呢個 body lotion 我啱啱一試愛上，一支出嚟搽咧就已經變咗水咁樣融入咗你嘅皮膚。我哋而家已經行完彌漫1號啦，出到嚟呢啲巷仔，沿路都有好多唔同賣衫嘅店啦，同埋有啲好靚嘅 coffee shop 都可以去行下。但阿 Chat 已經行到生無可戀啦，而家已經佢都估唔到點解清邁都有咁多街行。坐低咗係一間 cafe 叫做 Clay， 休息時為了走更長的路。阿 Chat 嗌咗個 chocolate milkshake， 額外加多30 gram 嘅 protein。嗌咗呢個抹茶雪糕。我哋而家嚟到 Maya Shopping Mall， 呢度就係大牌子居多。我哋行到好 lost 咯，呢個商場係超級大。頭先我哋落咗 basement， 咁就係一啲 food court 嚟嘅。而家就上翻去睇下有乜嘢行。我哋已經行到攰啦，行到迷失咗自己啦已經。Conversation and my life feels so vacant. Without you, I'm just moving in between. Hello， 我哋而家嚟咗藝術村，好多文青店鋪嘅地方。呢度有間好出名嘅泰北咖喱麵。咁我哋一嚟到咧就已經攞飛啦，大約要等半個鐘左右，所以我哋而家就出去行下先。呢個係好出名嘅貝殼餐具。試下呢個先，佢係 recommended 嘅，來了有得食啦。佢個醬係凍嘅喎，佢班蘭醬凍翻，係好天然嘅班蘭味道，好軟熟啊！同埋佢班蘭醬超好食，佢班蘭醬超好食，快啲啊！一啲都唔甜啊，同埋係真係班蘭味咯，唔係假班蘭。好想食多一個。我哋半個鐘左右之後翻嚟就真係到我哋啦。原來佢呢度嗰個廚房係喺出邊有幾個大嘅鑊，一路滾住啲咖喱，唔怪之個個都嚟食。呢個 set up 係吸引嘅。我哋嘅嘢食到咗啦，我嗌咗咖喱雞麵，阿出嚟嗌咗咖喱豬麵，成個 presentation 都好靚。佢啲餐具仲要係有個竹筒入住，佢隻雞係成隻雞髀咯，同埋佢頭先又話如果唔夠嘅話可以加麵。呢個咖喱雞麵咧係有啲椰奶喺上面，我想食個酸菜，但係咧我見到佢有條蟲仔喺上面爬緊，跟住就放棄咗。坐低飲完杯嘢之後呢，我回翻氣同埋涼翻啲，又可以繼續買嘢啦。我頭先已經睇中咗呢間嘅碟仔，但係頭先太多人揀唔到，而家就可以慢慢揀啦。300蚊兩隻，我最後又買多咗一個麵包食，我買咗個可以麵包，真係好好食啊！呢間啲麵包，頭先嗰個咖喱麵呢，其實最後我冇食晒，太熱啦，所以我冇乜胃口嗰陣時。都好食，牛奶麵包加班蘭醬好食啲。嚟到清邁嘅最後一個晚餐啦，我朋友咧就 recommend 我哋呢間 Friends Table， 都算係一個 fine dining 嚟嘅，咁就 strictly reservation 啦，所以一定要 book 咗先嚟。咁我發現呢間餐廳係拎咗2025年嘅米芝蓮 menu 咧，就係 seasonal 嘅，應該每個 quarter 都會轉一次啦。咁 book 嘅時候咧已經差唔多接近俾咗90%嘅費用㗎啦。咁佢呢個 quarter 嘅 menu 咧就叫做 Postcard from a Friend。呢間餐廳兩個 co-founder 去世界唔同地方旅行翻嚟，將佢哋旅行經驗整咗一個 menu。total 就有9個 course 啊！今晚我哋坐呢個位咁啱係睇到佢哋廚房煮嘢食。呢個chef 話係要 one bite。
我應該點樣形容俾大家聽隻味咧？我真係唔識形容，真係好好食。佢嗰個煙燻味好出咯，佢用咗熟成嘅絲魚啊！我未食過呢隻魚，亦都未食過任何用熟成方法整嘅魚，對我嚟講係好新鮮，我都幾中意嘅隻味道。好食喎，個帶子超好食。下一道菜就係香港，期待佢點樣將佢喺香港嘅經歷濃縮入去呢道菜入邊。因為佢張卡係寫 High and Low Side by Side Street Luxury All in One Bite。原來香港俾佢嘅感覺係咁樣嘅。鹹蛋黃、魷魚、油炸鬼，上面嗰 part 咧係火隻文魚嚟嘅。好複雜喎味道，同佢嘅外形咧，我 expect 佢係一粒丸嚟㗎啦，但係一咬入去，好多醬爆咗出嚟咯，食落係有少少避風塘炒蟹嗰隻味咯。呢係印度街頭小食做主題，入邊啲材料我全部都唔係好熟悉，好似去咗印度咁樣。一啖食唔到添，佢好能夠將嗰個國家最signature嘅擺入嗰道餸，跟住一嘢衝擊你嘅味蕾。哥本哈根，試下呢個蟹龍湯先，好似吞咗成嚿蟹膏落肚咁樣。跟住再試下呢個安康魚乾醬。我中意呢個，其實係我第一次食安康魚乾，原來係咁樣味道。嚟到 Osaka，我哋最愛嘅日本係雞白湯底嘅小籠包，好香啊！佢個 presentation 都好靚。我覺得佢真係好捉到嗰個精髓咯。等我試下一啖食先，唔知我一啖食唔食到咧？上升咗今晚最愛個，佢嗰個小籠包係底係有煎過嘅，剪下發現自己有啲詞窮啊！基本上每一道菜對我嚟講都係好新奇有趣，再加好好食。我哋個位係對住個廚房，唔知點解佢哋可以煮嘢食嘅時候好似開咗靜音模式咁樣，完全察覺唔到佢哋煮緊就已經準備好咗啦。9個 course 嘅 fine dining 再加酒水，埋單每人大約1000幾蚊港紙，我覺得就超值啦！阿 chef 仲準備咗自家製嘅曲奇俾我哋拎走，超飽今晚滯。咁今次清邁之旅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